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an 哥 Channel。今次去嘅係益田假日廣場，同大家試食下大榕樹下順德菜。今次由羅湖出發，到咗老街站，轉3號線往平地綠聯方向翠竹站。B2 出口，跟住我哋揀呢邊啊，B2出口。見到間學校，跟住轉左手邊。啊，首先見到經理章，差唔多到啦。呢邊就入咗下沉式4季花行。商場大量食肆，任君選擇。呢個咧就係呢度嘅指示牌啦。L5咧就係酒樓啊、餐飲嘅地方。L4咧就係戲院啦，咁有啲餐飲同埋有書店嘅。L3咧就係遊樂場啊、童裝啊，都係有餐飲嘅。咁 L2咧就係賣時裝啦，咁同埋有啲生活嘅用品啦。咁 L1咧就係有啲服飾啊、珠寶啊、數碼產品啊，同埋一啲輕食嘅餐廳。咁 B1咧就係啲潮玩區啦，就有啲潮流用品商店。B2咧就係主要係超市。商場直通巴優惠，睇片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大家睇下1樓有咩店鋪。數碼產品，三星、小米、大疆、Nike、Adidas、華為、超級安踏、美的家電，幾先進嗰啲美的，嗰啲一套定係咩？一邊洗襪一邊洗底褲，100天免費試用添喎，下邊又擺個吸塵，擺個 robot。一樓仲有啲金鋪喎，周大福、金至尊、加價鮮魚。安踏頭先喺後面啦，星際電器啦，書店啦，1週年啦，咁快1週年。對面啦，Holiday Express，隔離有間未開。呢一層就係 B1啦，麥格啦、Top Toy 啦、調色師、榮耀、屈臣氏、雜物社、布拉吉、名創優品。呢度都出咗嗰個4季花行。卡友、九食山、Vivo、探魚、木屋燒烤、OPPO、博士眼鏡、
呢有間居竹潮汕菜，地道潮汕菜，春天。二樓都好多呢啲本地嘅時裝店。二樓有間藍天攀岩中心。二樓有間貴廚酸湯牛肉。哇！未入去食已經聞到啲鮮味啊！原氏木魚16+號喎，星際住。今日就試下呢個大榕樹下先。順德菜最好嗰啲價錢，啲價錢就真係唔貴啊！入開啦！大榕树下招牌鹿鹅，全国销量第一，新鲜上菜啊！这边胶囊小金鱼、开胃的大金鱼，看你需要吗？要唔要加青檸嘅？嚇，麻煩你。等于这里4件哦。等于豉油味、豆豉味。我知啊，冇嘅。佢話個手痛嘅，所以先至咁樣。哦，可以。可以可以咩？全餐嘅嘛。可唔可以？自己多好。係順德士味碌鵝啊！全國銷量第一啊！佢話㗎，哇！可能會揾燈筆啊！唔使得嘅，夾咁個豆腐嗰個得嘅得。鵝嚟㗎喎，唔係鴨嚟㗎喎。係啊，碌鵝嚟㗎。鵝嚟㗎。哇！碌鴨啊！嚇！冇人問我話碌鴨啦。鵝啊！我好彩唔係碌7啫。好在你唔係碌九，唔係碌角。碌7啊！唔係，都冇騷味啊 ，OK 啊。我好少冇騷味，即係冇我騷味。成日個呢個豆餅好正啊！呢個係咩魚？呢窿縮咗，呢窿縮咗咩？蓮子，冇蓮子啊！佢話啲窿篤咗啲嘢喺度。係啊，肉嚟㗎，嚟㗎嘛，釀咗啲肉啊佢。釀咗豬肉定係咩？真係牛餅，成個年糕擺落去，明唔明啊？我平時食嗰啲猜落去，跟住成隻年糕啊！整體食物不錯，大眾點評點讚，有甜品送。食飽飽，繼續參觀4樓域書店。哇！呢間域書店好似好靚。
快將開業，原來間戲院都仲未開㗎。野人先生即做冰淇淋，肉製燒肉一番，小紅記海南雞飯，雙辣辣鮮炒黃牛肉，客與客家菜，經味張烤鴨店，啫火啊，啫煲。參觀下5樓啲盛宴先，盛豐城啊，巴爐無肚火鍋，西貝海南梨，時光溪啊，江西菜，邊前炒壽餅。3樓呢個桂魚江小籠包，最多人喺門口呢間萬國活海鮮任食，289蚊一位。當餐消費攞大手嘅，整個8合理啦，即切鮮牛啦，潮汕好喎。米兜歡啊，落韓國。樂園啦，出面呢就係大陸最興嘅沉浸式廣場啊，四季花巷啊，都有好多食肆喺出邊㗎。我都有啲空間光環，新公車站。星空烤腸，傳說話幾時先開呢？嗰間善堂呢？嗰間翠先生就脆肉丸啊，即切啊，絲式切啊，田富狀啊，蘇斯坦姑拿，板鮑魚套餐。晚餐398，798晚餐，我呢個松魚蟹食。3樓應該係啲兒童天地。書法寫生。黑湯、柯大杯、4樓有啲，唔係3樓好多潮玩啊、歡樂點啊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我條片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啦，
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大家見唔見到個攀石牆啊？2層樓高喎，好似。咦？點解唔見咗個永輝超市嘅？下次同大家介紹下啦。